各位朋友，咁咧就紅掌啦嚇，咁好多朋友都中意插嘅嚇。咁不過咧就有陣時又會覺得咧都好似幾難插法嚇，幾難插下嘅嚇。咁咧就今日咧就同大家示範咧用紅掌，我哋做一個咧就平衡嘅插法。咁啊平衡式咧好多人咧就都會覺得係一定係打直嘅嚇。咁啊就其實平衡咧係可以打橫，可以打斜，可以一齊彎。總之係平衡就 O K 嘅啦嚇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到呢一個嘅裝飾啦嚇，咁啊上面加嚿泥，我哋做一個打橫嘅一個平衡嘅插法俾大家睇下嘅。首先咧嚇，咁我哋咧就會用到呢啲嘅龍柳枝啊，啲龍柳嚇，咁你大約咧預翻佢咧就廿零寸到都 O K 嘅啦嚇。咁我哋咧就集中啦嚇，咁我哋咧就擺晒喺咧左邊嚇，咁啊打橫咁樣伸出嚟嘅嚇。咁咧你就加幾支就好啲，因為點解咧？一支咧，如果好似呢啲龍柳咁幼嘅話咧，遠睇又唔係好睇到嘅嚇。咁你可以就加幾支啊，咁啊就集中啊，咁喺左邊咁樣伸展出嚟。嗱，你咁啊加幾支，記住咧係打橫嘅啫，打橫唔好斜啊，全部係打橫擺。咁就 O K 嘅啦嚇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哋咧就用一啲比較上粗啲嘅嚇，啲龍柳嚇，咁啊都係喺嗰度剪出嚟嘅啫嚇。咁我哋就成支擺落去，咁你一樣預翻佢又係大約係20寸到嚇。咁就唔使擺咁多啦。咁我哋咧就集中咧都係擺2支到嘅啫嚇。咁喺呢個位置嚇，冇太多嚇，2支。咁你最理想咧，你就可以譬如一長一短咁樣啦嚇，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啦嚇。呢個剪減啲嚇，一長一短咁樣 O K 嘅啦。咁啊2支咁樣嚇，一長一短，少少高矮啊，仲好啲添。咁大家睇到啦嚇，咁我而家將啲龍柳咧就由右邊嚇咁一路延伸去到左邊。咁如果2個加埋咧，其實都有成40幾寸嘅啦嚇。嗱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擺啲掌啦。咁啊記住咧，你剪一支花出嚟啦，咁啊攞一啲腳咧嚇，咁啊大約3寸到咧，咁喺呢個腳嗰處咧，咁你咧就揼翻一支嚇，咁等佢等佢入落嚟嘅時候就會實啲嘅嚇。好，咁我咧就將呢一支掌啦嚇，咁我咧就可以咧就高高地嚇，咁可以咧就拋一支出嚟嘅喺大約8點位度嚇。咁留意咧嚇，嗰啲掌咧少少側側地就會好睇啲嘅嚇。咁我哋咧頭先嗰支咧嚇，你預翻大約都係15寸到嘅啫嚇。咁而家我哋又再擺一支嚇。咁於是咧就呢一支咧就可以咧就大約咧就你預翻佢嚇，咁啊12寸到嚇。咁我哋咧就擺喺泥面，大約咧嚇咁啊sorry 擺喺個泥側嚇，咁啊10點位到嘅嚇。咁啊稍為高過頭先嗰支少少嚇。咁啊，我哋跟住咧，你可以咧就再加一啲咧，都係短短地嘅嚇。咁你預翻佢大約10寸到都 O K 嘅啦嚇。咁我哋可以咧就喺呢啲位置咧拋1-2支出嚟嚇，呢個位唔好太高啊，因為盡量我哋都係向橫伸展嘅嚇，向橫伸展嚇。咁呢支都係啦嚇，咁啊大約都係10寸到啦嚇，10寸到。好。咁我哋可以有一支低少少都可以嘅嚇，即係我哋可以向翻前少少啊，低啲咁多嚇。咁有陣時你想去彎彎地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咁樣掠下佢嚇。咁啊都係咁上下長噶啦，都大約10寸到就 O K 嘅啦嚇。咁我哋呢啲嚟講啦，咁你如果唔擺呢個位置啊，你都係擺泥面嘅話咧，咁你咧就都唔好令到個枝花咁樣向晒上面啦。你可以盡量可以向翻前咁樣嚇。好似呢啲位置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加，因為點解我哋一陣間呢處會加另外一啲花嘅嚇，咁所以嚟講咧，你可以咧就將呢一支咧就稍為前少少嚇，擺呢個位置嚇 ，OK 平平地咁樣嚇，咁啊大約喺中間度呢個位就 OK 嘅啦嚇。咁至於面頭呢處咧，我哋又可以加翻少少第二啲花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攞2支呢啲白百合，咁你預翻佢咧就都係。大約係13寸到，sorry 啊，就12到都 OK 嘅啦嚇，12寸到啦嚇，嗱好似呢度咁啊加一支啊，咁然後就再加一支咧嚇，咁啊都係咧就8寸到嘅啫，啊咁喺呢個位置係3點位，咁啊做翻少少線條就 OK 嘅啦。
咁呢個時候當然我哋就要開始加少少葉啦嚇。嗱，好似呢啲位置咧，咁你加翻少少葉先嚇。咁前面咧係有少少拋出嚟啦嚇。咁你預翻佢咧就大約係咧就7至到9寸度都 OK 噶啦。咁啊左右都要加嘅嚇，呢啲位左右都要加。咁啊就葉啊不可缺少噶啦嚇。咁啊特別咧，你呢啲側邊呢啲位置一定要加翻啲。特別咧就呢啲入泥位嚇，即係所謂入泥位，特別啲嗰啲嘅龍柳啊、龍柳腳啊入泥嘅位置，你一定要加嘅嚇。好，咁上面咧都可以加少少嘅，又唔需要太長嚇。咁你預翻佢咧就都係咧6寸7寸度都 OK 嘅啦。呢啲我哋叫背葉啦嚇，呢啲位咁 OK 咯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加少少啲玫瑰喺呢啲位嘅嚇。咁你預翻啲玫瑰咧，就大約咧就都係4至6寸度啦嚇，喺呢啲位置4至6寸度。咁你可以預翻佢咧就6支度都 OK 嘅啦嚇，又唔需要太多嚇。呢啲位置都係跟翻個花型咁樣擺嘅啦，4至6寸，短短地嚇。咁唔靚嗰啲瓣，你可以搣減少少咁樣嚇。嗱，呢啲位置唔需要太過長嘅嚇。咁喺呢啲側邊位，啊呢啲位置可以加翻啲，都係跟翻個花型咁樣嚇。喺呢邊咪散過去咁啊嚇。咁如果呢啲位咧就都仲見到啲泥嘅話咧，你就再要加翻少少碎葉啦嚇，好似啲米仔蘭啦嚇，米仔啊、茶葉啊、參葉啊都可以嘅嚇。咁你要加翻少少，又唔好太多嚇。咁啊加少少都 OK 嘅啦。嗱，咁可以遮晒佢嘅啦。咁我哋咧就最後咧都可以咧就加啲碎花嚇，譬如啊，我有少少呢啲嘅綠竹球喎，咁樣咁可以加翻少少喺呢啲位置啦。啊！啲綠竹球啊，細細地咁樣嚇，咁啊大約係4、5寸度都 OK 嘅啦。啊，咁你另外咧嚇，咁我亦都可以喺呢樹咧係揼1、2支呢啲垂燕草，咁啊唔需要太長嘅。咁你預翻佢咧就都係14、5寸度嚇呢啲位置咧，咁可以咧集中喺3點位呢啲嚇，右邊有少少拋落嚟嚇。位置有少少拋落嚟就 OK 嘅啦，都唔需要話太過即係好長嘅嚇，即係你就算你點樣長極都好啦，咁你都係預翻佢都係20寸到成支，咁當然啲彎彎地你可以咁樣拋落嚟都可以嘅。譬如我哋可以喺後面咁加一支啊，嗱呢啲位喺後面咁樣啊加一支，咁有少少咧揼落嚟啊呢啲位置嚇都可以嘅。嗱咁啊好快脆咧，我哋咧就做起呢一個嘅平衡嘅插法啦嚇。咁咧就以往嚟講咧，平衡式咧好多人都係打直擺嚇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破格少少，我哋打橫擺嚇。咁由右邊一路伸展去左邊嚇。咁我哋主要集中係用紅掌啦、白百合啦、玫瑰啦、垂燕草、沙巴葉，咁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平衡嘅插法㗎啦嚇。咁啊記住咧，淺色嘅花我哋喺上面，深色嘅花喺下面，同埋特別啲掌唔好太上下唔好相差太遠啦，盡量喺呢個 level 咁啊打橫咁啊，就變咗感覺上咧佢嗰個平衡嗰個伸展咧會清晰啲嚇。咁所以咧就日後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就試下呢一個平衡插法嘅話咧，可以試下打橫去伸展啦嚇。咁啊呢個禮拜咧大家不妨可以試下呢盆花咁啊插翻喺教會啊。